慢㗎，做唔做到㗎？一定可以，跟住我哋一齊嚟啦！但係一個40路嘅媽媽，阿女已經10歲，好想感染大家一齊運動，一齊更靚。我本身好中意 K-pop，嚟緊會用 K-pop 嘅音樂帶大家一齊運動。我哋係兩姊妹，2Fit Sister。好，首先我哋左腳喺前，右腳喺後，好似做個弓箭步咁樣，跟住將個盤骨推後少少，傾前。咁呢個動作咧會拉伸我哋個下腰肌。如果覺得膝頭哥有唔舒服嘅話咧，就可以墊一墊毛巾，或者如果有墊嘅話咧，可以墊喺膝頭哥呢個位置。咁就放輕腳背。每個動作會 hold 45秒。好，跟住我哋將兩隻手擺喺地下，伸直前5隻腳，推後個 pat pat。咁我哋會拉伸我哋左邊嘅膕繩肌，即係大腿後側呢個肌肉。可以嘅話，伸直隻腳；唔可以嘅話，盡量諗住伸直拉伸。伸直都冇問題嘅。好。如果比較柔軟嘅朋友咧，喺手踭落地下，又或者可以將個手撐開個膝頭哥，咁就會再更加拉伸。可以嘅話，伸直、打開、拉扯。要控制個平衡嘅，我首先做一次就係將我哋嘅右手拎起右腳，咁我哋會拉伸我哋右邊嘅四頭肌。如果平衡唔係咁好嘅朋友咧，咁你就可能需要少少儀器去幫助，可以拎住個磚，呢隻手拎住撐住，好啦，另外右手拎起。哇！原來我都做到㗎，一定可以㗎。跟住我哋慢慢放翻開。做完我哋嘅左邊，我哋就做右手邊。咁我哋右腳喺前，左腳喺後先，好似一個弓箭步咁樣。跟住我哋記住將盤骨推後少少，跟住向前。今次我哋就會拉伸我哋左邊嘅下腰肌，保持翻普通平時嘅呼吸。可以手掂住啦，亦都可以將個手晾高少少，伸長啲。
做完幾個腳部嘅伸展動作，大家覺得點呢？不如你講下你嘅感受啊！其實我本身啲筋好硬㗎，不過原來跟你做伸展嗰啲動作我係做到㗎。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如果真係柔軟度唔係咁好嘅朋友呢，可以用一啲工具去幫手做嘅。咁嚟緊我哋就會拍多啲片啦，就係同大家一齊做運動、伸展，又或者你哋想睇啲咩片，你可以留言俾我哋，話俾我哋知。又或者你哋想我哋陪你哋伸展多啲，又或者好似我咁啲筋咁硬啊，究竟點樣拉先係最好呢？記得留言俾我哋啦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！記得留言、讚好同 share，跟住撳埋個鐘仔訂閱之後，一定越嚟越 fit 啦！